開始你錄影㗎？咪錄咯，跟住咧，咪得咯，錄緊㗎啦。咁錄到幾時啊？你停嗰時咪撳翻啦，撳多下。咁㗎？啊，唔怪得我次次錄唔到啦。哇，咁樣食法啊？哇！您不是也有姐姐还是你先说的？看你去夫人居也没啥长进，娘娘公主。俾一半姐姐啦，換姐姐啦，小11，姐姐还看着呢。姐姐姐，太好了，小11，你终于会说话了。姐姐还担心你以后长大会是个小孩。现在怎么？刚才怎么一脸委屈？哇，咁好啊！舅舅呢？哦，要切開嗰度嘅，好啦。哇，佢真係粗魯啊，真係。好似唔係你生日喎，妹妹。妹妹邊個生日啊？唔得啦，咁咪幫手啦。邊個生日啊，妹妹？唔係姐姐咩？好啦，得啦，幫你啊！哇，佢柒到亂七八糟喎，真係。姐姐，因為佢係咁，姐姐教你切啊，爺爺教你啦嚇，係啦。切得咯，係嘛？老師都有教過佢嘅。上一次老師有跟住撳停佢。